今日就教大家一個好實用、好有效嘅玄學小妙招，就係揾車位嘅方法啦。如果你去某處辦事或者去玩，當你將車泊到個停車場之後呢，先至發現冇位嘅話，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喺心入邊默默咁諗住呢幾個數字，諗得3、5、7次啦。呢幾個數字就係450、4440呢幾個數字。咁樣咧，你就揾到車位嘅啦。記住喎，要諗多3、5、7次喎，唔好問點解，做完做你就會有驚喜嘅啦。大家可以試下嘅，福身無量。視頻中邀請到許羅業道長，係江西龍虎山天師一脈65代道長李大明嘅嫡傳弟子，現職無為浙江省蘭溪市道教協會2025屆協會成員，浙江省蘭溪市道教宮殿碧雲殿常駐道長，廣東省深圳市寶安區龍王廟常駐道長，亦受邀為香港特別行政區慈山寺2025年元旦蓮花燈叩神法會道長代表。許羅業老師長期致力於傳播道教文化，喺道教法術、奇門遁甲同風水等領域有獨樹一幟嘅技術同技巧。許羅業道長向港澳台甚至海外人士廣泛招生，如想進一步了解，請聯繫我哋。